呢個係石斑魚同埋三文魚，咁你用唔同嘅魚，其實蒸出嚟嘅顏色即係會見到噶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咧就將呢一啲可以喺坐月期間食嘅，譬如烏冬麵啦，點樣可以我哋將薑醋裏邊嘅薑啦切咗出嚟咧，俾大家啦，然後就喺個麵度一齊炒好啦。咁呢度咧就係、呢個咧就係我哋喺坐月咧經常性要遇到嘅呢個就係海參，但係好多人咧就唔中意食海參，係覺得咧海參咧滑潺潺冇味。但係如果經過我哋咁樣釀製嘅話咧，就會一味好正嘅，用刀叉享受嘅綠海參，即係釀海參啦。咁如果咧你見到一啲色香味俱全嘅食譜或者係餸咧，有啲湯咧，咁樣嘅擺設咧，你就唔會再覺得咧坐月嘅食譜咧係好悶，淨係食紫瓜菜心、紫瓜菜心，就唔係呢件事嚟嘅。其實我哋係好多種類咧，包括喺裏邊嘅。咁甚至乎咧，好靚靚嘅大肚婆或者薑炒飯啦，咁都可以咧有呢一個食療嘅方法啦，同埋點樣做咧，都俾大家睇到。咁所以千祈唔好擔心，以為咧坐月係好悶，完全唔悶㗎，好多嘢食，食到我啲太話怕啦，好飽喎，食咁多嘅好味好肥。